大家好，齊師翻嚟開卡啦！今日就係喺酒店，咁就因為咧好多卡手印起啦，今日嚟開卡啦。咁今日咧會開10包 M3 香無龜苓，同埋10包 M1S 嘅超級交響樂。我哋即刻開始。我哋同場仲有攝影師，係。咁我哋都係5包5包咁啦，你5包我5包。咁你揀啦，好似。3、4、5呢啲嚟嘅。好，開始。第一包。清脆嘅開卡聲。你咩怪？係啦，好耐冇開卡，唔好意思。係。白卡。一嘅。白卡。一嘅。我有閃。咩嚟㗎 SR。嚇！第一包就 SR，好抵。噔噔，能量。OK。好，我嘅第2包 M3，嚇鬼死我大佬，都好事嚟嘅。仲有 SL 嘅。噔噔 ，OK， 白卡。咩嚟㗎？化石，哦。好似便便。哦。哦，真係白卡。第3包。白卡，白卡，東東鼠，哇，身家清白。第4包，本場第4包 M3。Andy 劇添，難開嘅。餅，誒卡比獸啊！好得意喎。哦，白卡。包。卡比獸賜予我力量。噔噔。雷琴包。咩怪啊？係咩怪護體啦，開始出現啦！交俾攝影師開埋個咩怪死咬出嚟，唔該。第一包。咁卡。咁隻唔知咩雀，超不鼻，無囂，有 AR 嘅佢。我想無囂 AR。雙劍鬼，黑人。好，第2包。第2包。頭監，我哋嗰個 save 卡。Friend 啊。白毛狗，小電絲，蜘蛛啊。RR 喎，寶石海星，成為10yen。第3包，一張 AR 都未有啊嚇，唔知咩事。小驚。咪又係佢嘅。掘兔，掘地兔，臭腳。比嘅便便。喂，阿基里斯啊 ，whatever 啦。花粉碟。哦。白卡。第4包，仲有冇機會啊？開唔到喎呢包。靚卡。開唔到喎。哇！你啲包重封得咁勁嘅。Pokemon Center 買喎，重咩封啊？又係臭嘅。
好核突啊！呢隻嘢 OK，應該絕種啦。鬼師 AR AR 第一張木木梟，應該係啦，綠色嘅我想要木木梟。靚邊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真係好得意喎，好靚喎，好中意啊！哇！呢張緊櫃都靚喎。緊櫃好，而家有1 AR 咯，最後一包，第5包。本次嘅最後一包 M3虛無歸零啫，你買咗好多啊！買到佢唔想買啊！原價卡包，喂，有閃喎，見到，但係唔係金色啊？單劍，單打，係啊，得啦，小恐龍。亂改名啊！嗱嚟啦，下一張出咗道具噶咯喎。哦，切啫。嚇死人咩雷達貓 OK 木木梟值得擁有一個卡圖。 OK，第一包超級交交響響，啊！哇，第一次開啊！真係㗎？係係咩啊，邊有買過超級交響樂啊？哎呀，哎呀，我唔識啲人㗎。青頭仔，沙來檔。卷卷耳啊！哦，卷耳圖。呢個阿鬧，第一張 R 閃。哇哇，確有卡。 ！OK，第二包第2包。金沙， coming。哇！水煮豬肉，穿着紅，又有閃喎，沙漠 R 閃，誒，生命神喎。第3包金沙應該要出噶咯喎。嗱，又買個召喚儀式啦，仲迷你淚顏色。哇！全部都蜥蜴嚟嘅。蟲嚟嘅，全部都係。哦，白卡。哇！真係全部蟲嚟嘅喎。巨饅藤。我覺得哇！第4包。冇機會啦。金魚眼。龍蝦，全部海鮮嚟嘅喂。小池怪。綠草葉。有 R 閃。又係係佢。呢張。最後一包啦。生性啦。有啲賠率去晒啲 R 閃度喎，點搞？俾多幾張 AR 啦。哇 ！Megas 進化。 OK。冬眠蟲。帕奇咩枝？帕奇利茲啊！哦，穿着紅推花。哦，咩小咩事啊？都幾得意喎！呢幾靚喎！係咯，睇下啲閃，咁真係好似斜佢隻眼啊夕陽斜落嚟咁樣嘅喎，你睇下。入卡圖，佢值得一個卡圖。 OK。 OK，我嘅5包咁難開嘅，哇！我發覺而家啲卡包勁難開咗。蜈蚣，蟲，菊草葉呢張都幾靚。呢個咩藏務犬啊？哎呀，好熟喎！點解又係海灘 MEA 嘅喎？係咯。 OK。SR 版啊，佢係嗰個。係啊。第2包。又係巨藤怪。又係種。
哎呀，森林啊，又係見過去 SL 㗎。第三包。第三包。豬食嘢。卡士。SL 喎。嚇？SL 喎。似係怪喎，睇一褪個頂嚟睇下。一階進化。超級雷電獸啊！哦，你中咗啦 SL 400 yen，入卡圖，勁喎！贏咗你喎！係咯，會唔會爆倍啊？贏咗你，第四包，我竟然贏咗你喎！經歷過之前嗰啲水系鬥爭之後，我諗住成日都俾你食肥住我㗎嘛。哇，靚女！希望啊 ！AR 有 AR 咁勁，連續出喎。哦，嗰隻藏獒犬啊！麻麻地。係啊，麻麻地。你見到冇啊？哇！都幾好喎，成隻。兩隻靚好多。好嘅，最尾一包啦。本片最尾一包，真係好好喎！出多張金。阿胡啊！完。今日成績如何啊？覺得幾好啊！10包喎，20包，即係兩邊10包喎，出到咁多嘢喎。其實我覺得呢張真係值得係一個AR 圖咯，好靚喎！係咯，卡比獸好靚，我覺得呢張。好笑啊佢，個樣真係好眼瞓。好慈祥。係咯，咁都好嘅，即係起碼 EX 叫出咗張咩咩怪咯？喵喵怪同埋活力海星先啦，亂改名我哋開始。有啲 R 先唔講啦。最緊要就係呢度。首先 M3 出咗2張 AR 嘅，呢張真係好靚，我真係一度想叫攝影師買嘅。真係好靚，佢好可愛個樣，好似又係好眼瞓，我真係好中意啲好眼瞓嘅相嘅啫。呢張獅子仔都好靚咯，係個閃得嚟好靚。佢個斜線閃得好靚，呢個都靚嘅。係啊，都係陽光。好，最後尾喺超級交響樂度，呢隻就閃得唔靚啦。同埋呢個超級嘅雷電獸 SR，如果一盒嘅話，如果一盒嚟講係蕉嚟嘅，但係我哋嚟講散包喎，係奇蹟嚟㗎，簡直係。係啊。好，今次呢條片記住 like 同 share 同 subscribe。毛毛囂同你講拜拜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